我哋講咗1、2、3、4、5、6 chord，咁基本上剩翻一個 chord 未講，就係 leading tone triad 7 chord。咁7 chord 我諗係好少同學會使用嘅，就算你係彈開吉他、彈開琴咧，其實我諗好少人會識得用7 chord 嘅。咁究竟7 chord 係咪冇用嘅咧？咁我而家話俾你聽，唔係咯。咁我哋而家睇一睇成件事7 chord 係點樣發生先。首先7 chord 咧就係 scale 嘅7音構成一個 chord。如果我用 C major 嚟做例子嘅話咧，就會係 B、D、F。通常咧我都會問咧同學，究竟7 chord 最似咩 chord 嘅？可能有啲同學話7 chord 最似2 chord，因為7 chord 就7、2、4，2 chord 就2、4、6，會唔會係最似咧？7 chord 都唔會係最似2 chord 嘅，其實7 chord 係最似5、7 chord。純粹7 chord 就係5、7 chord 冇咗個 root 音。咁喺5、7 chord 最重要嗰兩個 tendency，嗰個 leading tone 同埋個 seven， 佢哋係有趨向性嘅，7音會落一格，leading tone上一格。呢件事呢，其實喺7 chord 裏邊呢係包含晒喺裏邊嘅。咁所以呢，7 chord 第一個可以同大家講，佢嘅最普遍嘅功用呢，就係用嚟取代5 chord。當你唔想用5 chord 嘅時候，你想要一個比較 dark 啲嘅聲，咁你就可以選擇7 chord。因為7 chord 咧，無論你係 major key 或者 minor key，都會係一個 diminished chord 嚟嘅。咁而且5、7 chord 裏邊有嘅功能性嘅音，嗰個5、7 chord 嚟講嘅 leading tone，即係個3音同埋個7音咧，7 chord 都係包含晒喺裏邊。你可以用7 chord 嚟做 half cadence， 亦都可以用7 chord嚟去 approach 你嗰啲 authentic cadence， 完全冇問題。咁但係事實上7 chord 真係一個同5、7 chord 係唔一樣嘅 chord 嚟嘅，雖然有好多地方相似。咁究竟我哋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呢？首先一個 diminished chord 咧，基本上咧佢係會係第一轉位，係 common 過任何轉位嘅 first inversion。呢個係呢個7 chord 最重要要知嘅嘢，因為其實唔可以立亂使用轉位，尤其是第二轉位。Diminished chord 係冇可能用第二轉位嘅，因為成個聲響係完全唔得嘅。佢可以係第一轉位，有陣時會用 root position， 即係跟位置。但係最 common 出現最舒服嘅聲呢，其實你譬如我而家彈個7 chord 啦，咁呢個聲呢就好得嘅。但係你第一轉位呢，係稍為悅耳啲嘅，係好聽啲，冇咁壯嘅。咁第二 double 零一定係 double 3音，一定係 double 3音。點解呢？如果我哋用翻5、7 chord 同埋7 chord 嘅比較嚟睇下，就係嗰個5、7 chord 嘅 root 同埋5、7 chord 嘅 fifth 咧，都係 tendency note 嚟嘅，都係有趨向性嘅。咁我哋係唔可以 double 有趨向性嘅音，唯一嘅選擇就係 double 個冇趨向性嘅音，就係嗰個3音。咁 double 有3音之後呢，咁我哋個解決呢，通常其中一粒3音呢就會 resolve 向上，另外一粒呢就 resolve 向下。咁我都講咗啦，7 chord 係用嚟 replace 5 chord 噶嘛，所以佢個 resolution 都係去1 chord 嘅，一個就向上，一個就向下。另外 leading tone 呢都係會去翻 tonic 嘅。咁剩翻呢一個5音，即係5、7 chord 嘅7音，係咪好似5、7 chord 咁樣向下落去個 E 度呢？咁就其實唔係嘅，因為呢事實上佢真係唔係7音嚟噶嘛，所以呢佢就會 resolve 去1 chord 嘅5音嗰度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呢，你就會見到成個 resolution 個趨向啦。leading tone 同埋個3音都係會落咗去個1 chord 嘅 root。而個3音，另外一個 double 嘅3音呢，就係會去咗1 chord 嘅3音。咁嗰個5音呢，亦都會去咗1 chord 嘅5音，係唔會平衡到嘅，因為7 chord 嘅 B 同 F 呢係一個 diminished fifth 嚟嘅，而1 chord 個 C 同 G 呢係個 perfect fifth 嚟嘅，係冇平衡唔到呢件事嘅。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實際嘅例子上邊佢係點樣應用先。
咁我就寫咗啲 example 嘅。咁你見到呢個係一個 keyboard style 啦。咁呢個係 E minor 嚟嘅。咁你會見到 E minor 嘅7 chord 就係一個 D sharp diminish， 係一個 D sharp diminish on F sharp 嚟。OK， 咁你見到佢 double 咗三音嘅。咁記住，三音一個就向上行，一個就向下行，咁就冇錯噶啦。咁另外 leading tone 就係向上走，剩翻個聲部都係向上走，去到一 chord 嘅五音。咁呢一個就係佢個解決。咁喺個bass 上邊亦都係做緊一個拿鐵刀。嗰個7 chord 彷彿就好似一個 passing tone 一樣，可以聽一聽個效果。跟住落去個例子呢，就係用4去7去1。點解4可以去7呢？其實4可以去5，即係4可以去7，因為7 chord 係 replace 5 chord 嘅。咁我哋一樣啦。呢一個係一個 B flat major 嘅題目啦。咁我哋揾翻 B flat major 嘅7咧，就係 A diminished 嚟嘅。佢就係第一轉位 A diminished on C。咁呢個係三音，呢個係三音，呢個係五音，呢個係個 root。OK， 咁三音就要 contrary motion 啦。我哋去1 chord 嘅話就會落，因為三音個 re 就會去度啦。另外一個呢，三音就會向上行去個咪度，五音就會向上行嚟呢一個位，個 root 就會 leading tone 去 tonic 去 B， 可以聽一聽。其實第一轉位嘅7 chord呢，聽落去係幾悅耳嘅，一啲都冇唔舒服嘅感覺嘅。去到呢一個例子啦，咁呢一個係一個 root position 嘅7 chord， 咁睇一睇兩個嘅走向呢，都會去咗呢一度。咁呢一個係一個 F major 嘅題目啦，個7 chord 就係 E、G、B flat， 記住 E 同 B flat 都係有趨向性嘅，所以呢個 leading tone 去咗 tonic， 個三音一個就向咗下，另外一個三音就會向咗上。但係呢，要注意嘅呢就係，理論上就應該係行嚟呢一度嘅，咁但係呢，呢一個五音呢，因為同呢個bass outer voice 嚟講呢，係一個 diminished fifth， 就好似喺5、7 chord 裏邊呢，所以某程度上呢，呢一個音呢，本身呢個音呢個 outer 嗰粒音呢，一個 G 就向下，另外一個 G 應該向上。咁但係呢粒音因為喺個 outer voice 係一個 diminished fifth 嘅關係，一個 tritone 關係呢，佢都要 resolve 嚟呢度嘅。咁樣呢就會錯啦。我哋唔可以 double 三音又 double root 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呢，呢一個 third 呢就會 resolve 得遠啲，會去咗嚟呢度啦，會走咗個 lip 出嚟嘅。咁呢一個呢，一個比較額外嘅情況，因為如果嗰個 outer voice 係一個 diminished chord， 就會有一個五音個趨向性，就要解決佢。最後一個例子呢，就係喺個 G major 上邊啦。咁我就作為一個passing chord 去發生1 chord 同16 chord 中間呢，就用一個7 chord 嚟做用一個7、6嚟做一個 passing chord。其實佢聽落去個效果都勁似5 chord 嘅，所以呢，可以用7 chord， 可以用5 chord。我哋睇一睇呢個圖，我哋上一條片我哋都畫過出嚟噶啦。咁個7 chord 喺邊一度呢？咁其實7 chord 某程度上就係孖住個5 chord
喺呢一度出現嘅，就係咁。可以去5 chord 嘅地方，同時都可以去7 chord。佢就係存在於呢一個表嘅呢個位置。咁基本上而家1、2、3、4、5、6、7都齊啦。咁可以，其實仲有其他 chord 要講嘅喺我哋嘅Diatonic Harmony，因為咧喺我哋而家7 chord 係講緊 Harmonic Minor，但係其實我哋仲有 Natural Minor 同埋Melodic Minor 嘅情況。咁其實會衍生咗其他嘅 chord 出嚟嘅。咁我哋下堂就會講一講呢一樣嘢啦。